johnlee.com。 係啲客人由美國或者澳洲或者大陸都嚟揾我哋做咧，因為我哋知道個 skill 啊，因為你嘅時間係擺翻喺你嘅生意度啊，你唔係嚟學電腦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呢啲俾我哋做，我哋用一個好合理嘅收費幫你做，係嘛？如果你將啲時間擺落去呢啲地方咧，你係唔 cost effective。我會 suggest 你 outsource 俾人做。有啲人做生意唔係喎，個網又自己做，啲嘢又自己寫相啊，自己影 campaign 又自己做，咁咪變咗做唔成生意咯，一事無成啊。